呢度係食冷麵嘅天堂，如果中意食啲冷麵啦、拌麵，呢度就啱晒。但係我覺得佢哋個拌飯都超級好食。今日嚟到首爾嘅廣藏市場，呢度有大量現場即包嘅水餃、冷麵、拌麵、泡飯，全部都有，氣氛十足。我哋就揾咗一檔坐低食冷麵，同埋食到呢度嘅拌飯。當然唔少得就係即場包嘅餃子。除翻開每一碗麵大約40零蚊港紙，要咗一個冷麵、一個拌麵，仲有一個超好食嘅拌飯。其實呢個係我太太嗌，不過唔小心自己攞咗嚟食。上面有紫菜、芝麻、麻油，仲有一啲蔬菜，仲有啲泡菜汁、蘿蔔絲，撈埋一齊之後非常惹味。當然仲有呢度嘅餃子，全部都係阿豬媽現場包嘅美味餃子，點啲麻油就食得啦。又分享下呢個拌麵啦，呢個呢就少少酸酸味味，勁開胃，同埋我好中意佢落咗大量紫菜、芽菜。希望大家中意我哋嘅分享介紹，拜拜。